個碼頭係木筏嘅碼頭，可以喺呢個碼頭搭木筏去探泰山嘅。我哋經過碼頭嘅時候，數1、2、3同碼頭嘅人講拜拜。1、2，然後係咩啊？1、2其實只係3啊。然後望下另一邊，好，1、2即係咩啊？拜拜。大笨象啦，大笨象。哇，今次好醒醒喺嗰度㗎，得閒去探泰山，佢屋企好寬敞嘅。聽船友講咗咁多嘢。終於嚟到森林嘅入口啦！排除萬難，排隊排咗半個鐘，有動物睇啦，睇下邊個？象媽媽同象 BB，知唔知我做咩啊？沖涼啊！媽媽教緊 BB 點沖涼，有冇人唔識沖涼舉手？呢度落船啦！佢教你沖涼，免費用個鼻沖涼。我識沖涼，我唔使學沖涼嘅。然後咧，等船長又介紹我個好朋友，我個老死俾你識，係象哥哥呢邊。每日有咩做咧？一路食飯，一路沖涼，一路食飯，一路沖涼，全身啲皺紋多過你啲頭髮啊！所有皺紋個位冇沖涼我話嘅。前面呢個象爸爸 ，hello 唔該，你做乜咁高？邊個偷睇沖涼？係你偷睇佢沖涼，定係戴眼鏡嘅人偷睇沖涼？唔係我冇偷睇佢沖涼。後邊冇戴眼鏡嗰啲偷睇沖涼啊！唔係我啊，出錯啦！呃你啫嘛，邊有水啊？好唔好玩啊？日日都咁樣俾人呃，好唔好玩啊？講笑啫，通常經過10次有9次都俾我呃咗嗰啲人。我望下呢個地方好恐怖係咪啊？有冇我樣咁恐怖？左手邊係大蜘蛛，你唔好睇佢有8隻腳，人哋叫珍寶豬㗎嚇。仲有碧麗豬同馬來豬，注意你手仔、腳仔同埋頭仔冇伸出去，俾佢咬到半夜12點變蜘蛛俠啊嚇 Spiderman 呢邊都仲有。望下前邊啦，前邊呢個係大象神，有2條眼鏡蛇保護佢哋，注意冇喐。真係冇人喐，非常好，因為咧雖然佢哋冇戴眼鏡，但係佢睇到你㗎嚇。左邊仲有隻，有冇人俾眼鏡蛇咬到啊？咬到舉手。OK， 冇人有紀念品。唔緊要啦，你望下前邊係乜嘢？係鱷魚啊！睇下肥屍大隻右手邊呢隻肚腩㗎，左手邊呢隻個嘴大過你個嘴啊！嗱，呢啲叫血盆大口，你一個係櫻桃小嘴啦。你個報章問答遊戲，知唔知鱷魚最中意食咩？梗係呢度米度好特別嘅，好重口味嘅。人係啦，人邊個地方最多肉？係啦，叫 pat pat 攞有唔好聽 pat pat 先好聽，最中意食 pat pat 記得坐好啦，唔坐冇 pat pat 㗎。望下前邊先，呢個係報教授屋企，但係出門口幾多扇門？你話我個星星出門口幾多扇門啊嚇？揸住手槍手點？手槍數下有幾多隻星星先？1隻、2隻、3隻、4隻、5隻、6隻，係咪黃色衫嗰個？你就6隻星星啊嚇！望下前邊。好靚嘅大草原啊！唔係呢個啦，隻好啦，係有斑馬啊，佢都係馬嚟嘅，好大隻長頸鹿，我都想條頸咁長啊，好高啲。同埋前面呢隻全森林第2惡嘅非洲象，知唔知點解佢係第2惡啊？估下，冇獎嘅，估下，後邊有一隻好大。冇錯，因為右手邊呢隻係佢老婆先係最惡嗰隻啊！河馬，小心！呢個曬緊太陽呢隻小心！嗱，佢哋中意潛水嘅，得閒無事就潛水㗎啦，整翻後邊個窿喺上面，小心啊嚇，好重㗎，6千幾公噸重，賣出去對斤計應該貴過啲 iPhone 啦。嗱，船長幫你聽，同邊個嗌交都好，唔好同犀牛嗌交，唔係你個 pat pat 咧好痛㗎啦。知唔知我哋喺度爬樹爬咗幾耐啊？冇錯，10週年啦，話咁快俾犀牛跟 pat pat 跟咗10年啊，陰公，你邊留咧陪佢啊？唔要啊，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望下前面有啲乜嘢？嗱，好多骷髏頭，我哋而家喺獵頭族，唔係食人族，不過唔緊要，安靜，係啦，安靜就得㗎啦。你望下右手邊第1行第3個，似唔似我啊？嗰個骷髏頭，我嚟㗎，係有安靜，我話安靜啊，邊個叫？係咪你叫？唔係，係咪大帽我叫？唔係，黃色衫我叫係咪？唔係啊！今日喺屋企啊，左手邊有，右手邊有，嗱，你睇我唔到，我好人嚟㗎，唔好食我啦，食後邊啲人好啦嚇，好驚險，好刺激，你哋喺唔喺度啊個頭？膊頭、膝頭、額頭，唔喺度啦，唔喺度舉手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咧有啲困難，行唔到向前，問大家一個問題，記唔記得啱啱見過咩動物啊？河馬撞啦，大笨象撞啦，魚邊度魚啊？鱷魚嚇死我哋都唔係水底知你見到有魚啊！覺得邊樣最恐怖先？
我都幾恐怖㗎，我小心啲啊，咪冇得翻去㗎。咁前邊仲有另一隻船，雖然唔知點解佢兜路，我話醒嘅，我話唔兜路嘅，我哋一直衝過去啊嚇，衝過去就可以翻去㗎啦，非常好。今日探險之旅好成功，好快可以離開呢個恐怖船長㗎啦。我哋做咩嘢？冇得衝過去，南掟灣有意外，冇跌落河，冇跌落河，我冇買保險啊嚇。哎呀，一個掟灣跌晒落河都犀利啦！弊啦弊啦，我哋係傳説中嘅上帝峽谷，哇，真係好驚喎！前面冇路行，後邊冇路行，點算好啊？唔係真係有火同埋水係嘛？真係啊！未有風㗎，冇啊！原諒我啦，俾次機會我咁大把啦，好冇？錯啊，唔得喎！有冇消防員帶我嘅？你做咩消防員？對戴眼鏡嗰啲消防員啊嘛？收埋啲手指尾，嗰啲尾上面燒豬手、燒豬腳、燒烤味嘅，好似烤肉啲咁樣噶啦。可以啊，細細出嚟教我哋，爭少少咧就全部變晒燒豬啦。幾好啊嘛！你哋有冇人唔見咗啊？唔見咗舉手。好恐怖啊！真係有啦。有冇人？啱啱隻船有人話唔見咗船長啊！我仲喺度啊，見唔見到我？見到我㗎啦，睇唔到唔緊要啦，冇話試過隻馬㗎嘛，係咪？我哋咧完成探險之前最後。